好，咁講開阿里就講多少少，因為琴日其實都外電有消息就講到咧，即係內地就想要求咧，全部個大型國有企業同埋金融機構咧，就對阿里巴巴旗下嗰個螞蟻集團咧有關嘅業務咧作新一輪嘅全面嘅摸底排查。咁其實大家都即係揣測緊會唔會有繼續後續嘅監管行動啦。即係阿里又好似又重新翻去即係監管層嘅焦點咁樣。咁你覺得其實嚟緊對佢嘅影響大唔大？定係話有一啲即係實質嘅監管消息出台先會對佢有一個比較大嘅拖累咧？其實咁而家咧就咧科技股嘅焦點咧就即係中資科技股嚟講咧，都係咧喺呢一個嘅 ATMJ 啦，即係四隻股份啦。咁我哋會留意得到咧，就係咧，如果你話咧相關嘅一啲同呢一個嘅行業整頓有關嘅消息嘅時候咧，阿里方面咧嗰個針對性會比較上係高嘅。咁就即係譬如我哋頭先去探討到嘅，譬如騰訊方面嘅，咁佢唔係咧就淨係咧就將騰訊嘅版號嚟到去禁止有呢個新嘅版號嘅推出，而係整個手遊業去睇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咧譬如咧喺呢一個嘅互聯網金融嘅時候咧，咁直接係對應翻咧係同螞蟻相關嘅時候咧，咁呢個咧就無形中咧就係等於係直接咧就對於係阿里方面的一個的就直接嘅負面消息喺度，咁所以咧就暫時去睇嘅時候咧，咁就咧繼續呢一啲嘅消息出台咧，都會壓抑咗咧外資咧就投資咧阿里嗰一個嘅意欲喺度啊，咁所以咧就繼續喺低位徘徊嘅機會就會比較大一啲咯。咁至於你話會有一個嘅好大嘅下行嘅風險喺度嘅時候，咁我諗咧就咧，除非係真係咧直接就同一啲嘅反壟斷相關嘅消息，就係咧點名係講到係阿里啊，咁可能係咧罰款方面啊，或者係咧一啲嘅業務上嘅指引要出現嘅時候咧，咁先至有機會咧就會跌破$100嘅位置咯。咁所以咧就暫時，如果你話純粹係同互聯網金融嘅消息嘅話咧，咁啊傾向上咧應該都只係咧就會係咧徘徊翻咧而家咧係咧$100以上嘅水平嘅啫。